日過成點啊？不如我哋一齊嚟畫張畫。今日畫呢個圖案叫做說話。我哋需要嘅工具好簡單，只需要一支鉛筆、一支原子筆同埋一支棉花棒，同埋一張紙。我呢張紙大概係5cm 乘5cm，你可以隨手攞起你身邊有嘅紙，都一樣可以畫。我哋一齊嚟放鬆心情。首先，我哋喺4隻角嗰度畫一點，就好似我哋平時做嘢都會有啲規劃，跟住我哋將條線連埋。條線畫得直唔直都冇緊要，因為呢個框線係畀我哋大概有一個方向。然之後我哋可以用原子筆，一支普通嘅原子筆都冇所謂。呢個世界有好多人，一點隨意喺張卡紙度畫幾點。我哋人與人之間嘅溝通，通常都會係用語言用說話去溝通。每個人都會講緊自己嘅說話，希望畀人哋聽到。而家嘅年代已經除咗係說話之外，仲可以係文字，可以係圖案，但係大家都係想表達自己。我哋跟住就喺個圈圈出邊再畫一個圈圈。我哋希望將我哋嘅說話可以表達去畀其他人知道。太細聲，人哋會聽唔到，所以我哋會慢慢去測試，到底去到幾多個圈圈，幾大聲，先可以傳遞到去你身邊嘅人嗰度。一個又一個嘅光環圍住每一句嘅說話，我哋唔需要去諗到底邊個圈先，邊個圈後，我哋只需要順住自己嘅心意去畫每一個圈，就算出咗少少界都唔緊要。因為嗰個係一個邊框，畀自己大概有一個預算。當我哋嘅說話已經聯繫到去其他人嗰度，我哋就會互相連接。我哋可以唔跨出去，去到邊框度停一停，飛起支筆，再降落，畫落去。我哋可以轉動張紙，去畫你需要畫嘅圖案。
可以慢慢去畫每一個圈。當大家嘅圈都連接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畫一個大嘅框框，去聯繫住大家，唔需要心急。好啦，我哋大致上就畫好啲圈圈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呢就將條邊線加粗。我哋慢慢去將條邊線加粗又得。如果你有啲粗啲嘅marker筆，你都可以攞嚟幫佢捆邊。我哋可以慢慢靜心咁樣去畫，唔使心急，慢慢將自己嘅思緒平靜落嚟。平時講嘢有冇諗清楚去講？每一句嘅說話係咪人哋真係可以接收得到？講咗出嚟嘅說話會唔會影響到其他人？每一日都諗咗好多問題。趁住而家呢個時候，可以靜落嚟，畀自己停一停。我哋而家每一日嘅溝通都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。我哋會去用文字同其他人溝通傾偈，中間可能會有啲出錯，會有啲誤會。嗰種出錯，嗰種誤會，可能會令到你唔開心。咁而家就可以試下放下。我哋捆完邊之後，就可以攞起鉛筆去做打陰影。我哋喺佢側邊嗰度用鉛筆輕輕咁樣畫個陰影喺度。而家你見到，呢個一支都唔似陰影，實的條線。一陣間，我哋就會將佢畫得更加靚。而家首先放鬆心情，專心喺我哋畫緊嘅呢個圖案度，慢慢去包圍住我哋嘅圖案。好啦，我哋用鉛筆捆完邊之後，跟住就用棉花棒，呢支好似魔法棒一樣嘅棉花棒，就將慢慢打圈，將呢個實的嘅鉛筆線變得柔軟，好似我哋平時講嘅咁，有時需要將說話講得柔軟一啲，大家就會覺得冇咁硬眼，冇咁硬耳。說話講得好聽動聽，自然人哋就會容易啲聽到入耳。
到底你係想將說話畀人聽到，定係純粹想表達自己嘅意願？你可以喺畫完呢幅畫之後，再諗下，需唔需要改變平時講說話嘅方式？好啦，今日呢一幅說話好快就完成咗啦。最後一個步驟就係加個簽名。我嘅簽名就隱藏咗喺呢個圖案度啦。跟住落嚟就攞開大概一隻手嘅位，即係你伸長隻手，離遠去望一望你嘅圖案，去欣賞自己。今日你嘅作品就完成啦。記得要好好咁欣賞自己，愛自己。好好咁樣過每一日。